大家好，我哋係 Tumble R， 我係 Tumble R 嘅腿腿如生，我係 Tumble R 嘅黑帽艾橙衫，我係 Tumble R 嘅 Princess 步晴，我係 Tumble R 嘅冰雪兒。歡迎大家收聽我哋 Tumble R 嘅第一次聲演啊！咁今次嘅聲演係繼跑足全程 MV 製作之後呢 Tumble R 嘅第一個製作嚟嘅。咁今次呢，想講翻嘅 topic 呢，就係關於近排都幾 hit 嘅話題，就係唱出你的童話啦。咁我哋 Tumble R 呢都好榮幸可以同官方合作去協辦今次嘅唱出你的童話2014活動。咁同跑足全程 MV 嘅製作一樣啦，相信應該都係第一次官方會同玩家合作嘅活動嚟嘅。咁我哋都好多謝官方對我哋咁信任啦。咁大家應該都知道我哋嘅評審呢係會佔今次比賽嘅30% 分數。咁我諗大家應該都想知道呢，究竟我哋 Tumble R 會有啲咩評分準則㗎啦。咁所以呢，我哋今次專登呢就開咗呢個聲演，就講翻我哋今次唱出你的童話2014嘅一啲創作背景啦，同埋我哋嘅評分準則嘅。咁就由我開始講先啦。咁講起呢個創作背景呢，其實當時官方第一次叫我哋上去呢個戲谷開會啦，傾呢個跑足全程 MV 細節嘅時候呢，佢哋已經提過話想同玩家一齊去舉辦一啲活動，咁搞新意思，就想親民啲咁樣啦。咁都希望我哋去建議或者設計一啲活動去宣傳我哋嘅新主題曲跑足全程。咁我哋第一時間諗到嘅就當然係唱出你的童話啦。咁因為第一屆呢個活動都好受歡迎，咁我哋嘅團隊成員呢都有參加，覺得好玩，亦都好期待會有第二屆。咁跑又少舉辦呢一類型嘅比賽，咁而且唱歌就係最佳表達、最佳宣傳呢個歌曲嘅方法啦。咁樣，咁於是我哋就打咗份建議書，咁上去 present 下，上官方 present 下我哋嘅 idea， 之後再去揾玩家香助幫我哋去畫插圖，咁之後最後呢個活動就成功推出咗啦。咁所以你哋有得玩呢個活動，某程度都係我哋嘅功勞嚟噶。不過講下笑啫，咁最緊要都係玩得開心。咁其實呢，另外想講嘅呢，就係我哋設計嘅活動呢，其實同依家公開嘅係有少少分別嘅。咁即係本身呢，即係就個活動名嚟計啦，本身呢就係叫做再唱出你的童話嘅，就係我哋嘅成員黑帽艾橙衫改嘅。咁我覺得會好啲咯，即係相比2014就有心思啲咯。咁另外就我相信大家好多人都對今次活動有少少問題嘅，就例如點解 K 歌組淨係得跑足全程揀，創作組呢淨係得 Fantasy Tale 跑出天際同埋魅影世紀揀呢？咁其實我哋本身同官方去講個 idea 嘅時候呢，係俾咗幾個方案佢哋揀嘅。咁我哋 K 歌組本身設計呢，就係所有跑拉嘅歌都可以唱嘅，只不過呢，同時為咗宣傳呢個跑足全程嘅呢個效果呢，咁我哋先再加設一個專屬跑足全程嘅獎項，即係例如係跑足全程唱得最好聽獎咁樣啦。咁至於我哋創作組，我哋當時都係冇打算去限制任何參賽者嘅就係創作，亦都冇話限制你哋用咩歌，咁所以你哋自由發揮。但係最後官方嘅決定係咁，就有啲可惜啦。但我都相信佢哋有佢哋嘅原因嘅。咁另外啦，應該都有唔少人想問我哋點解我哋 Tumble R 會做咗今次活動嘅評審呢？咁其實我哋本身設計個活動嘅時候呢，係冇打算咁做嘅，亦都冇要求過官方去俾我哋做評審。我哋本身係打算俾官方去選 K 歌組同埋創作組嘅冠亞季軍啦，同埋最佳填詞嘅。而玩家呢，就係投選最受歡迎嘅歌曲獎。另外呢，再加設一個叫做最跑足全程獎呢，就諗住俾呢個跑足全程主題曲嘅原唱曾翠如小姐去選出嘅。但係最後可能佢唔得閒定種種嘅原因啦，咁最後唔知點解呢，就俾咗我哋 Tumble R 選，咁唔知點解就有咗30% 咁樣啦。咁都係有啲可惜嘅地方。咁因為我哋都覺得，如果由原唱去選出呢個得獎者呢，其實係一件好特別嘅事啦。咁係咯。咁俾大家了解完我哋嘅創作背景之後呢，不如就睇下我哋嘅評審準則啦。唔該黑帽。咁既然有30% 喺我哋 Tumble R 嘅手上，咁到底我哋嘅評分準則係啲咩呢？咁首先講咗 K 歌組嘅基本要求先啦，有3項嘅。第一項會係唔走音，我哋會期望你錄1000零2000次，然後將冇走音嘅嗰一次提交出嚟。
咁第二項啦，就係音質唔可以太差，即是盡量唔好有過多嘅破音、沙沙聲、背景有人聲之類啦。音量係唔可以過低嘅。第三項，咁即係如果我成首歌都咁錄俾你，你覺得有冇可能去高分呢？另外關於評審準則，要有清晰嘅咬字啦。首先，懶音係會扣分嘅，例如嗰啲我、你、過之類啦。另外特效方面呢，加入一啲適當嘅混音效果係會加分嘅。當然係要紙巾會做得好啦。如果濫用特效嘅話，即係成首歌都有回音，咁就可能俾唔到高分你啦。如果成首歌有鋪排過嘅，有高潮位嘅，咁就更佳啦。同埋如果有特別嘅風格，例如某啲位唔跟原唱版本拉長或者縮短，係可以接受嘅，好聽嘅亦都會加分。但係呢一類我會稱為博出位嘅行為呢，話如果做得唔好嘅話係會扣分嘅。仲有最好有真音假音嘅轉換啦，呢部分係會加好多分下嘅。同埋有震音技巧收尾啦，都係。另外喺情感方面，我哋會期望係開心、青春同埋熱血些少咯。因為呢首歌點講都係開心嘅歌嚟噶嘛。同埋要至少唱得投入咯。太 hea 嘅話係一定會扣分嘅。至於喺合唱方面呢，有和音係會加分嘅。分句有用心鋪排，即係邊個人咩聲線唱啲咩，邊一句係呢啲鋪排得好嘅話係會加分嘅。咁剪接出現甩 beat 嘅情況呢，就會着量扣分啦。咁講完 K 歌組嘅評審準則呢，就到創作組嘅評審準則啦。咁創作組嘅冠亞季軍嘅基本要求呢，就係唔走音啦。咁其次音質亦都唔可以太差，例如過多破音啊，有沙沙聲，背景有人講嘢好多雜音等等嘅。而且音量亦都唔可以過低啦。咁評審準則嘅第一項呢，任何嘅主題呢都唔會影響評分嘅，但係大前提要配合歌曲嘅意境啦、氣氛等等。例如跑出天際就可能會輕鬆啲啊，未影世紀就未影啲咁樣啦。第二呢，歌詞係需要啱音嘅，押韻嘅效果就更佳，例如秀啊、鬥之類等等嘅詞。第三，口語同埋書面語兩者皆可嘅，冇任何一種會比較高分。最主要都係啱音，粗俗嘅用字就會扣分嘅。咁有咩粗俗用字就唔多講啦，咁大家都會知㗎啦。咁第四啦，唱功亦都係計分嘅指標之一，準則就同 K 歌組一樣啦。但係如果你話要將佢數字化嘅話呢，我就會答你。歌詞係佔60%，唱功就係佔40% 嘅。第五啦，參賽者私人創作嘅背景音樂配合演唱就會加分，例如你可以彈吉他做伴唱啊，或者彈琴做伴唱等等都係會加分嘅。第六，任何嘅語言都係可以嘅，亦都可以混合多種嘅語言，例如廣東話混合英文咁樣，但係填詞嘅難度、用字、內容嘅精髓就會影響評分嘅。第七，喺效果方面啊，加入跑嘅一啲效果音呢，而且能夠配合呢個歌曲嘅節奏氣氛嘅話，就係會加分嘅。咁例如可以加下人物表情嘅聲音啊，咁樣都係會加分噶。第八，適當嘅位置加入獨白係會接受嘅，例如前奏、結尾等等。獨白嘅內容貼題，而且節奏掌握得唔錯嘅話呢，都係會加分嘅。到創作組嘅最佳填詞評審準則方面啦，就同創作組嘅冠亞季軍產生嘅分別就在於呢，最佳填詞係100% 取決於歌詞嘅。咁即係你就算首歌唱得唔係太好聽嘅，或者走晒音咁樣呢，但係如果你嘅詞改得好嘅話呢，你都好有機會攞呢個嘅最佳填詞獎㗎。咁準則呢，就同創作組嘅冠亞季軍嘅主題啦、啱唔啱音啦、口語定係書面語啦，同埋你所選取嘅語言嘅評審準則係一樣嘅。咁樣呢，以上就係 K 歌組同埋創作組嘅評審準則啦。咁而家就交俾 Tumble R 嘅下一位成員月兒講下佢要講嘅嘢啦。講完準則呢，就講下其他嘢啦。咁大家都應該記得我哋 Tumble R 呢之前幫跑足全程拍 MV 啦。咁所以聽到呢隻歌嘅時候呢，我哋 Tumble R 嘅成員呢都覺得好有感覺喎。於是呢，我哋 Tumble R 呢都想參加唱出你的童話2014嘅。咁我哋就想以我哋嘅風格重新去演繹呢一隻歌。咁
咁你哋可能會話乜評判都可以參加比賽嘅咩？咁其實我哋 Tumble R 呢就覺得今次比賽就好難得啦，將來都唔知會唔會有唱出你的童話2015-2016咁樣。咁雖然我哋係評判啦，但係我哋都係跑 online 嘅玩家，所以我哋身為一個玩家都好想參與其中。但係如果你話會唔會影響到比賽嘅公平性呢？咁我可以答你呢係唔會嘅，因為我哋會將 Tumble R 所提交嘅作品都評為0分。咁當然亦都包括個別成員嘅作品啦。咁例如我交另一首作品上去，咁呢首作品呢，我哋都會評為0分嘅，所以就絕對唔擔心會影響到比賽嘅公平性。咁要講嘅嘢呢，就係咁多啦，希望大家會支持今次嘅活動啦。話晒都係第一次玩家同官方協辦同一個活動，所以請大家踴躍啲投票啦。拜拜。